好耐都冇見客家佬啊！客家佬嘅閪佬咧唔入嚟嘅，唔知做乜柒，係咪先啊？平時都好多時入嚟嘅，唔講啦。不經不覺咧，客家佬已經離開咗我好多個月啦。我哋連咪啊，9點鐘啦。喂，喂，小姐姐，係點樣啊？分享故事啊，定係講產品啊？我同我老公分享故事啊，即係好煩呢排咧，同我老公嗌霎啊。點解嗌霎嘅？兩公婆嗌霎肯定有噶啦，因咩事啫？出咗軌啊？唔好意思啊，唔係啊，我同佢結婚已經13年，係13年啦。就喺呢次嗌霎咧，佢唔單止唔氹我，仲話要同我離婚啊。咁因為咩事呢？因為感情問題啊，定係錢問題啊，定係細蚊仔問題啊？一言難盡啊，所以我今日約佢上嚟你呢度傾一傾啦。咁咩事啫？啊，約佢上嚟，你都要講下個原因先得噶。你無緣無故約佢上嚟把撚咩？你講下咩情況先得噶？哎呀，咪係夫妻之間嗰啲雞毛蒜皮嗰啲事咯。總之一言難盡。夫妻之間有好多時係雞毛蒜皮嘅喎，比如話愛做之事啦，譬如話錢啦，譬如話好多啦。哎呀，唔係呢啲啊，我家婆啊，特別有家婆啲，你哋都知啦，係嘛？婆媳關係千古難題嚟噶嘛，更何況我哋屋企有啲複雜。哎呀，多謝心靜如水啊，家婆啊，你同我家婆鬧矛盾啦咩？哎呀，我依家唔單止養佢阿媽，而家仲要養埋個大佬個仔啊！換咗係你哋會舒服咩？哦，咁啊，咁如果係咁，你一家我一主咁樣，如果養埋個大佬個仔又奇怪啲咯，養埋佢阿媽，養埋個仔係咪？係啊，所以咪話呢啲事嗌霎咯。反正有個人話你做新生保太小氣啊，咁呢個姐姐咧，你又會俾人懟嘅喎。我打個比方，即係好似我同我老公生活嘅，我突然之間要養埋人哋個仔，咁樣又比較難啲嘅，係咪啊？咁咪係咯，我自己都有仔要養噶嘛，我仲要養埋個大佬個仔。你哋直播間啲人頂得順嘅咩？反正我頂唔順啊。媽寶男係咪？你老公？我老公唔係媽寶男，反正呢件事有一筆布咁長。點講咧？咁你講。佢係個大佬啊，以前拍拖嗰陣時未結婚就同我外地個女人生咗個仔。咁後尾佢生咗落嚟啦，我家婆就幫佢湊啦。佢大佬一直都喺外邊做嘢。直接上舊年啊，佢大佬突然間出咗問題啊，個腦出血啊。而家好多年輕人腦出血，一係腦中風，一係心梗嘅喎，唔知點解咧？係啊，所以咧，佢阿媽話一定救佢個腦出血嗰個仔啊！你知唔知腦出血好大劑啊？係好大劑啊！我前日我同學先至個老豆先至因為爆血管死咗，前日啫嘛。所以咪係咯，哎呀，呢啲嘢真係攞錢抌落鹹水海嘅咋。所以我成日都叫直播間嗰啲人咧，可以食下魚油啊，增加下啲 Omega 啊，嗰啲 DHA 啊，同埋咧食啲輔酶 Q10嚟維護下自己嘅小心臟啊。我每日都食嘅，因為我心翳。我以前唔覺嘅，但係而家咧講嘢氣呵呵嘅時候咧，個心就難受。我冇買貨，心和閪仔。所以咪係咯，一定要平時要多啲保養。如果唔係出咗問題，就係真係好大劑㗎。咁啊，腦出血都知啦，即係冇得救㗎嘛。佢阿媽係都要救佢，將嗰間屋係老家嗰間屋賣咗啊。咁我係科普下啊嘛，我科普下預防勝於治療。我都係希望你哋食咗魚油，食咗嗰個食咗嗰個輔酶 Q10可以健健康康生活啫。如果唔係嘅，到時候咧就連累咗父母，害咗小朋友。咁結果嘅結局就係你死咗，後生嘅喺度睇住你哭，年老嘅睇住自己，即係睇住你黑頭人送白頭人送黑頭人，係咪啊？我講得啱唔啱先？直播間嘅人放咩屁啫？唔通我放咗屁你聞得到咩？
講嘅都係事實嚟嘅。我覺得啊，小婉姐姐講得非常之啱啊，真係要預防㗎呢啲嘢。預防就勝於治療啊！你知唔知啊？唔係咯，你知唔知啊？佢阿媽係都要救佢個仔啊，將嗰間屋都賣咗啦。等下我連你啊，梁梅姐，即係佢係腦出血，然之後將間屋都買埋。係哇，咁咪醫唔翻咯，咪所以話衝動係魔鬼。我當時勸過嘅，但係佢哋唔聽啊。嗱，佢後尾啊，佢嗰個走咗啦，係賣咗個鹹鴨蛋啦。聽唔聽得到啊？嗯，咁點啊？咁結果係邊個埋單啊？咁咪點會好似細勇姐把聲咧？都唔係細勇姐嚟嘅，作死啊！繼續講。咩細勇啫？我叫翠鳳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鳳姐。我細勇姐係我哋直播間一個姐姐嚟嘅，繼續講。咁係咯，即係佢大佬啊，賣咗鹹鴨蛋，咁冇辦法啦，個仔點算啊？咁嗰間屋又冇咗啦，鄉下嗰間屋又冇咗啦，係嘛？連屋都冇得住，咁我老公冇辦法咪接佢老母啊，同個侄仔嚟我屋企咯。哦，咁我想問直播間你咁多人啦，如果換做係你哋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啊？接唔接受得到啊？直播間嗰啲人霎時間多咗2個人啊！接唔接受得到啊？講嘢啦，講嘢啦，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啊？咪死要講人哋個名出嚟啦！我係咯，做咩要講我個名嗱啫？ ，Wins 話做唔到。好多人都話可以接受，女人可唔可以接受？有啲人話冇辦法去接受。食魚油啦，食魚油啦，食魚油啦，接唔接咩受受。啊？接咩受啊？我老公啊，賺得又唔多。我老公本身係個電工嚟嘅，一個月雞碎咁多，有幾多啊？係幾千蚊嘅咋，5、6千蚊。你話啦，霎時間多咗，要養多2個多，即係閒人喎。你話啦，我點算啊？咁閒人咧又唔係閒人嚟嘅，咁養父母係咪天經地義啊，姐姐？咁養父母都算啦，咁啊依家咪仲要養埋個侄仔，咁呢個我真係唔咁如果佢開心係無啊！依無靠嘅，但係嗰個咧就兄弟如手足嘅，咁由細陪伴到大，其實都係骨血嚟嘅啫。咁你覺得唔應該咩？即係無依無靠。我可以理解，但係問題我哋屋企做唔到啊嘛。我老公揾雞碎咁多，我仲有2個仔女㗎，養2個仔女都唔夠啦，仲要養埋佢阿媽，同埋養埋佢個侄仔。咁你有時候啲嘢要量力而為㗎嘛，係咪啊，小婉姐姐？咁係咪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話啦。咁我本身我都好難啦，咁所以咧個阿媽咧即係辦咗個低保，但係根本都唔夠2隻嘢啊開支啊！哇，個阿媽真係即係廢人就係廢人啦，食屎屙飯嘅，一食得多又屙得多，去廁所啲水啊，沖廁所都比人啲平時我哋用嘅多1倍㗎，我你知唔知啊？明白你嘅心態，你嘅意思咧係貧賤夫妻百事哀，係咪？所以你睇佢媽媽唔順眼，所以你覺得咧佢阿媽咧係食屎屙飯嘅，你就係食飯屙屎嘅，係咪？咁係食屎屙飯，乜都廢柴都冇用。嗱，如果咁樣嘅話咧，我就 cut 你落去啊！咁即係點啫？如果你咁樣咧，我就 cut 你落去，我就唔連咪。小婉姐姐，我上嚟係想你幫我㗎，你咁我哋可以傾，但係咧唔能夠去刻薄人哋嘅老豆老母。你唔中意嘅，你可以唔中意。我冇刻薄佢，只不過我咁樣講啫，我邊有刻薄佢？我唔係話你刻唔刻薄，但係你最起碼你留有口德。你咁樣咧就刻薄，把口刻薄，或者你個心唔係咁樣嘅，但係你咁樣咧會影響觀眾對你嘅印象。明明你係啱嘅，但係人哋都會認為你係錯嘅，明唔明啊？一次口快啫，使唔使咁嬲？有時候咧心直就會口快，就會想講咗你想講嘅嘢出嚟。咁本身我屋企本身都已經好困難嘅，霎時間個阿媽同佢個侄仔過嚟，我真係因為咁樣我搞到我
我一家四口我理解你嘅心好情，突然之間多咗兩個人嘅負擔，你心理壓力大。但你要諗到喎，咁如果佢獨生子，佢點都要養佢媽咪㗎。唉，所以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啦。咁啊講錯嘢咯，咁就咁就係因為呢件事去鬧咗矛盾係咪？係啊！我同我媽就即係唔單止呢件事啦，反正好多唔愉快嘅好多矛盾啦。嗱，我哋兩公婆咧，就以前咧，我同我老公其實感情幾好噶，平時都唔會嗌霎嘅。就算係有嗌霎啊，我老公都會氹我噶嘛。但係我哋兩公婆因為我媽同我侄仔過咗嚟之後咧，經常都嗌霎嘅。嗯，我仲有兩個仔女噶嘛，多謝皇係咪先？后殊心，都係因為銀紙方便㗎啦，可能咧生活習慣方便嘅係咪？咁啊係咯，貧賤夫妻百事衰係咪？百事哀。百事哀係咯，百事哀啊！你知唔知啫？我本身我都好手緊噶啦，依家我都唔知點搞啦。咁咪慢慢地咯，始終都要接受現實㗎。嗰個係佢嘅媽媽係咪先？個小朋友咧又係佢嘅親侄仔，你冇理由即係棄之不顧㗎嘛。將心比心啊，你自己都有父母。我自己我明白，但係我依家我覺得我兩個仔，我哋兩個小朋友都係已經好難啦，仲加埋養兩個養埋個媽同埋侄仔，我真係覺得我日子過唔到落去啦，明唔明白啊？我同我老公傾啊，佢就對我冷暴力嚇，呢個世唉。佢對你冷暴力，你覺仔啊，得？先至7歲嘅咋，幾時你養得到大啊？你唔好理佢幾大住先啦，係咪先？首先咧，我哋要同老公商量，無論啱唔啱都好，係咪先？唔能夠惡言相向。啱先我講錯嘢，我啱先唔口快嘅啫。嗱，我依家我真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咁佢喺直播間咧，亦都喺直播間嗰度承認，佢係一時口快講咗啲唔該講嘅嘢，係咪？咁我哋可唔可以咧原諒佢嘅口快？然之後咧，我哋繼續去同呢個姐姐仔傾，係睇下同佢傾啊，同埋或者同佢先生傾，好唔好咧？好嘅，打個1啊，可唔可以原諒啊？佢侄仔先7歲嘅咋，又懶喎，唉，我都唔知。嗱，你唔好講人哋懶唔懶啦嚇，因為七歲嘅小朋友咧，佢只係7歲嘅咋，就係一個小朋友，好唔好？唉，我咪同我老公傾咯，點知啊，我對我冷暴力啊，依家仲要唔同我直接拒絕溝通啊，仲要同我離婚，所以咧我咪想連佢上嚟，叫你幫我同佢傾一傾咯。咁點解佢個心一下子咁樣嘅？你係同佢嘈得好犀利嘅咩？同家婆？我同我家婆嘈咩啊？反正我嚟咗之後咧，冇一日就會停嘅，家嘈屋閉，我好煩啊！我依家唔知點算。嗱，直接啦，我依家翻咗娘家噶啦，佢直接都唔拒絕溝通啦，都唔同我講嘢啦。咁你又翻咗外家，你自己翻去嘅定係佢趕你走啊？我自己翻去使咩趕佢咁趕我走咩？梗係唔敢趕啦。咁你要想點啊？你翻咗外家，你想點啊？你而家想點啊？我依家想你同我老公傾一傾，我唔知點樣同佢溝通。咁你叫我打電話俾佢，定係你約咗佢上嚟啊？如果約咗上嚟嘅，連咪啊，叫佢。我約咗佢上嚟啦。連咪啊，連咪啊，叫佢啊！我唔見到有人連咪嘅喎，冇見到有人匿名。佢應該喺度嘅。你證明你連上嚟啊？唔好講名，你叫佢連咪。你發個信息叫佢連咪匿名。好啊。我發咗噶啦，匿名啊！嗱，我哋等等下啦，我哋將呢個讚讚點起嚟，多謝 Neo Team 啊，多謝晒。
入到嚟嘅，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阿小圓姐姐仲差160個棒棒糖，可唔可以一齊推推樓呢？呢個朋友仔話呢，假如我係我個老公，我會同佢直接離婚。呢個朋友仔話呢，孤兒院民政有救濟金嘅，只要你哋做監護人，點解咁講嘅？我已經扣咗1蚊啦，點解連唔到嘅？呢個嘅明明嘅，係咪佢呢？我等下連你唔好講你自己名字出嚟得唔得？你講咗嘅全世界嘅人都知道你係邊個，你唔好打字出嚟。嗱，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因為小圓姐姐唔夠氣啦，所以如果連咗上嚟嘅，亦都希望咧有廣大嘅聽眾啦去做下評論員嘅吓。喂，你好啊，你係咪上邊匿名太太嘅先生啊？係啊，你好啊。哦，冇神冇氣啊！喂，你好阿叔。係啊。阿叔啊，做咩冇神冇氣啊？今日約咗老婆上嚟傾訴，仲冇神冇氣？係啊，小圓姐姐你好啊。點解冇神冇氣啊？電其實工，我今日你電工嚟嘅喎，啱先我聽到佢講。有少少，有煩心事啫，肯定係咁樣噶啦，係咪？煩心思啊？咩煩心思啊？你講下邊我聽聽得唔得啊？有咩煩心思啊？啊？都係同我老婆嗰啲嘢咯。其實嗱，電工我明，電工明，我叫你電工明啦，好唔好？嗱，我以前追我嘅男朋友都係電工嚟嘅。你同我老婆有咩瓜，即係有咩嗌霎啊？你話俾我知，點煩心思啊？煩心事都係因為我阿媽同我侄仔嗰啲嘢啫，好煩啦。咁點辦法咧？嗰啲家事，咁你講下。就係其實我同我老婆咧就有2個細路哥嘅，但係一諗到一睇到我老婆嗰啲種種嘅行為，我真係好煩，真係唔想同佢過啦依家。點解唔想同佢過咧？我咩行為啊？原本我哋一家4口過得好幸福㗎，你而家怪我啊？但係嗰個係我阿媽嚟㗎喎，唔通我唔理佢咩？我冇叫你唔理佢，我幾時叫你唔理佢啊？嗱，我阿媽同我侄仔浩飛嚟到，咁佢想嚟我度住，咁你又唔畀佢住，咁你唔畀佢住屋，咁就算啦，咁你就仲講嗰間房又唔夠，梗係唔夠㗎啦！我哋有2個仔女，你話啦，我仔女都大㗎啦，邊度夠啫？你話邊度夠啊？又要書房，又要雜物間，邊度夠佢住嘅啫？咁我哋有2層㗎嘛，2層點唔夠啫？咁多間房，咁佢住咗冇書房冇雜物間嘅話，嗰啲雜物擺喺邊度啊？你真係得意嘅。咁你以後可以再放噶嘛，慢慢大咗係咪啊？咁你擺嗰啲雜物去廳嗰度啊？擺邊度啊？擺個沙發嗰度啊？你坐喺邊度一家人？咁啊，哥哥你繼續講啊，你睇下點樣答你老婆，聽聽你哋2個平時點相處先嘅，講啊。但係嗱，你咁講嗱，我媽亦都有聽到啦，係咪先？佢亦都作出咗好大嘅讓步啦，佢都話可以住廚房啦。咁住廚房咁都已經係好大嘅讓步啦，係嘛？哦，你哋係農村嘅係咪？廚房同埋屋分開嘅？唔係，係啊。咁你講。都係差唔多咁啦，即係廚房都有一間可以少少可以住得到人噶嘛。你都係繼續住得到講。噶嘛。繼續講。嗱，就係我媽就咁樣去嚷咗出嚟咯，係咪退咗咁大步？但係佢又將我侄仔嗰隻手辣親咗啊，辣咗好嚴重下。點辣親啊？點解無啦啦話辣親嘅？咩問題啫？辣咩辣親啫？佢自己辣嘅啫嘛，我辣親佢，邊個講嘅？咁係點樣㗎？係點解無啦啦辣親啊個小朋友？你都當我傻嘅。
有邊個人會自己辣自己㗎？仲是辣得咁嚴重，係咪？咁到底係阿姐姐，到底係你辣佢啊，定係佢自己辣佢自己啊？姐姐，佢自己辣嘅，我唔必得閒辣佢啫。嗱，咁係佢自己嘅喎，你要問清楚個小朋友到底係咪先喎。邊個會自己辣自己㗎？我媽唔敢講你啫，但係佢啲鄰居都有講㗎嘛。個鄰居同我講係你辣佢嘅，辣得咁嚴重，我真係我見到我都心痛啊！點解會辣啫？點辣法啊？其實你係咪黐線？隔離屋嗰啲話你都信嘅？佢哋親眼見到咩？你知唔知啊？你個侄仔後輝個偷我雞髀食啊！咁我煲住我啱煲着佢煲開嗰壺水，我就係嚇一嚇佢啊嘛！佢頂嘴啊！你知唔知仲推我？然之後嗰啲熱水啊，先唔小心濺到佢啫嘛！咁係咪啊？你信唔信佢啊？我啲鄰居都同我講過㗎。講咩啫？佢話係佢辣嘅。咁嗱，人哋鄰居都咁講你嘅喎，姐姐，你唔咩能夠咁鄰居啊？樣嘅嗰啲死喎。人三姑六婆喺度亂咁講嘢啫，你又咁如果信？你係咪傻㗎？唉，你唔好講大話啦，我二嬸都講啦。我媽同你講算啦，但你唔同意啊！你仲叫我個侄仔罰歸啊？你知唔知啊？你將細路哥食隻雞髀啫，唔係話要罰跪啊，姐姐。其實大家都係農村人，係咪？食隻雞髀啫，唔係話好大陣仗啫，姐姐。一個雞髀啫嘛。你真係搞笑喎！我買半隻雞翻嚟，我個仔啊都未食雞髀，佢偷我雞髀食㗎。佢係偷啊！你知唔知啊？佢想食可以同我講，哇！其他部位佢唔食，佢仲要食個雞髀喎。我仔同我女我都未俾佢食㗎。咁唔俾佢食，唔通你食啊？咁我諗住俾我仔食㗎嘛，佢偷咗我隻雞髀，我仔食乜嘢啊？係偷啊！你知唔知啊？呢個細個啊偷針啊大事啊偷牛㗎，我係教佢㗎咋。佢哋依家都冇有爺生冇奶教啦，我唔教佢，邊個教佢啊？佢阿爺都死，佢老豆都死埋啦。你話有爺生冇乸教，佢而家係無父無母。係啊，你知唔知佢明唔明白佢係偷嘅？我係教緊佢佢啊！係偷，但係咧，你可以，你係咪平時咁樣教你個仔啊？我點樣教我個仔？我就係你知道平時係咪咁樣教你個仔？如果你個仔做咗呢啲咁樣嘅嘢，你係咪會罰佢跪啊？罰啊！做咩唔罰啫？我個仔最中意食雞髀噶啦！我如果佢依家食咗，反正我就知道個雞髀我仔冇得食。咁我問個仔你啊，我個仔啊，從來都唔會做呢啲偷雞摸狗嘅事嘅。我個仔啊，做咩事都光明磊落嘅，唔會去偷嘅。倒數第一咪，佢咁有明算嘅啫，哥哥仔啊，你有2層樓，有幾多間房仔啊？5間房咯，6間房咯，有一間房佢即係我入邊就冇點裝修嘅，但係都有6間房啊。都可以住啊，使咩寫廚房啊？其實住廚房唔好嘅，因為心火大。都夠住啊！夠住嘅，農村點會唔夠住啫？係嘛？一就係佢唔想俾我阿媽過嚟住啫嘛。如果個女如果係你阿媽嘅，你會點呢嚇？你侄仔呢？我問你，我侄仔，我一樣會教佢噶。有冇熱水嚟劏呢？我都話咗，我唔係有冇劏佢，我唔係辣同你阿媽收氣呢佢啊！我已經講咗，唔係我辣佢，係佢撞埋過嚟，佢咁係咪推我撞埋過嚟啊？其實有冇了解清楚咧？上邊嗰個電工，嗰啲熱水先濺到佢嘅。我唔係專登你有冇了解清楚個電工倒啲熱水係咪誤會咗太太咧？冇啊！我聽我二嬸講㗎，嗰陣時你聽你二嬸講，你二嬸係你老婆定係我係你老婆啊？咁咪二嬸點講嘅？你講俾我知啊！我二嬸咁講嘅，嗰時我阿媽又喺度，我阿媽同佢講算啦，一隻雞髀啫，好少事啫。但係佢唔同意啊，佢就叫我個侄仔罰歸啊！你知唔知啊？罰歸係咁點叫得到人哋罰歸？你話鬧人哋2句，打人哋一巴咁都冇所謂啊，係咪先？打都有所謂㗎，哥哥。唔係即係你咁輕輕拍一下嘛，咁農村冇嘢㗎，咁你攞手拍佢冇所謂㗎，但係你叫人哋罰歸咁唔得㗎嘛，係咪先？嗰時我阿媽都
都同佢講嘅，算啦算啦咁。咁我阿媽咁好心，淨係講咗叫佢算啫，但係佢唔聽，唔單止，仲是推我阿媽，又鬧我阿媽喎，係嘛？咁你嗰隻老婆，應該講有句話叫端老愛幼，佢都冇做到。咁你就唔應該喎。如果老人家推嘅，其實佢都係好歹都係你家婆，我哋可以坐低嚟傾噶嘛，而唔係話發爛渣噶嘛。我相信咧，你係一個比較急頸嘅人嚟嘅，其實真係毒婦。係咪？咩毒婦啊？邊個話我毒婦啊？我講過，你係邊個啊？啊！呢啲咧係你呢明年咪，我相信你肯定有睇過我直播間嘅，你唔使講啦。你連上嚟，你肯定係入過我直播間好多次嘅。關你咩事啊？咁白咁白嗱，咁佢作為一個評論員係咪？咁你咁有冇生意咯？睇你冇即係雖然你生意。講緊你嘅家事，但最起碼你係俾人哋認可嘅係咪？你可你呢個嘅哥八公，快啲落去嚟啦！ Hello，姐姐，你嗰隻嗱我哋大家有素質啲啊唔好無啦啦又嘈交啊姐姐個直播間㗎，係嗱，你呢個哥哥嗱，你唔佢唔係八公嚟嘅，老實講。你好啊，吉哥。我想問下，喂，問下呢位哥哥仔啊，喂，我想問下，而家你個老婆咪翻咗娘家啊？而家，係啊，咁我又想問下，而家翻咗娘家之後，你間屋企係咪清靜咗好多啊？係啊，我鳩係清靜咗好多喎，依家。咁我又想問下啦，咁計埋你個侄仔之後，嗰3個小朋友係咪而家喺屋企住緊啊？係啊，佢哋瞓咗咁啊搞掂啦，解決咗啦呢個問題。咁啊，呢個老婆你繼續翻娘家住啦，咁就得㗎啦，搞掂㗎啦，已經成件事。哇，點解你咁樣講嘢㗎？叫人哋點解唔係咁離婚嘅，樣講嘢啊？你頭先聽唔到咩？離婚嘅。我想問下，冇叫你離婚，你咪繼續翻娘家住咯。你頭先聽唔到咩？你唔喺度嘅時候，成間屋企清靜晒，嗰3個小朋友一樣有人照顧緊，而佢阿媽一樣照顧緊3個小朋友，有咩問題啊？梗係有問題啦！我點可以同我老公分居㗎？你真係毒你睇啲公屏幕，我睇公屏睇嗰打字睇講乜嘢啊？全公屏係講成間屋企清靜晒喎。喂，我老實講啊，我係你咁你唔叫你老老公，婆翻娘家住，你真得意嘅啫！我老婆不知幾忍耐，黐線㗎我話俾你聽。我想我就嚟啊，想揾小話俾你聽，賢姐姐。你喺度嘅時候啊，成間屋企家無寧日。我如果話俾你聽，如果我係你老公，唔係踢你娘家，我話俾你聽，踢你落大海添嘛。哇！你呢個八公啊，你咪黐線嚟㗎！有素質啲啊，唔好白嚟白去啊！你個靚仔得啦嚇。我上嚟係揾阿小婉姐姐調節㗎，我唔係上嚟求調節咗離婚㗎。啦，嗱調節咗啦。唔係離婚，你聽住，咁最起碼我哋知道呢個問題所在先得噶嘛。兩公婆相嗌唔好口，有咩唔啱咪講到啱咯。好似姐姐咁樣嘅，出現咗問題咪改咯，係咪？改啊！但係呢下邊呢個咩啊？啱先嗰個人邊個金吉仔講嘢？金吉仔係咪？我係咪八公啊？佢講嗱，你肯定係嗌通街嚟嘅，姐姐我唔係同你講喺條村嗰度。啊，你問下阿電工，電工平時佢同啲隔離鄰舍相處得好唔好嘅？你個老婆？唉，你依家都聽到啦，佢依家就喺呢度都咁樣啦。有我陣時間條湯得雞啊！嗰隻女係啊，人。佢平時間對我個態度好差嘅，我好多時候我都你幾多歲啦？你幾多歲啦？二米你幾多歲啦？你問人哋幾歲啫？我話邊個啊？問邊個？問我啊？定係問我老公啊？二米問你老公啊？問你得邊個得閒同你講啊？我老公做咩嚟講啊？唔好話佢知，真係搞笑。幾多歲啦？二米啊？你幾多歲啦？我40歲噶啦。你歲都好年輕㗎。人哋問你，你又應，你傻揸㗎？緊時間揾多隻冇翻來都好。啊哥哥，我同你講句啦，就算你未連麥上嚟嘅時候，佢話你阿媽係乜嘢啊？食屎屙乜嘢啊？你聽唔聽到啊？呢啲説話落去開心嘅咩？嚇？呢啲説話係真好講嘅咩？我就係想鬧下佢，想拆穿佢個真面目嘛。阿耿你快講，我哋冇出聲，你講先。喂，嗯，我同你講啊，你就唔明到底邊個係同你老婆？你同邊個過世？係咪同我啲金吉仔過世㗎？你聽我話做咩啊？我有咁嘅老公啊，黐線㗎！我過世跟住人哋問咩你就應乜嘢，傻傻地嘅。唉，你好啊，呢個係阿永恆，唔係，真係唔知你邊個。我好耐冇連過麥啦，我又想連下麥啫。哦，咁你我認得你把聲，但係我唔知道你係邊個嚟嘅。咁你講下，你係企喺先生嘅角度啊，定係太太嘅角度咧？因為咧各有各嘅難。我想問下一麥啫，我又想知道食屎屙飯係咩味道咁啫。
我點知真係唔啫？知。你想知道你咪試下咯，你咪食下咯。咁你唔係啊，靚女，你正話噏乜句説話，我又想知道咩乜嘢叫佢靚女嘅先問啫？佢你講咁我就啊，想問阿鳳，你繼續講。你話個小朋友7歲有佢嘅懶，咁你心目中7歲有幾勤力㗎？係啊，咁我攞人哋啊，7蚊都冇。歲有幾勤力啊？即係我好想知道。你問咁多做咩啫？你個仔7歲嗰陣時係點樣㗎？咁佢要懶咪懶咯，食咗飯嗰碗又唔洗係嘛，又唔斟歌。嗰啲衫咪喺度洗咗沖咗涼又掉晒喺度。同埋啊，我想問下，點好唔解該晒啦！呢啲小娟姐姐，你唔好連呢啲衫。你聽人哋講完先啦。靚同埋咧，我想問下女，咧，你1蚊連上嚟啫，我哋3蚊連上嚟啊！你又連上嚟講，我又連上嚟講，你有你講，我有我11蚊講。啊！我就係想講咧，我特登落俾重啲線啊，上嚟話俾你聽咧，我唔明白咧，7歲嘅小朋友點解要走去偷雞髀啊？咩問題啊，哥點解要偷哥？雞髀啊？因為咧，話俾你聽，恰人哋個小朋友冇老豆老母啦。咪係咯，食咯，餵食我即係話俾你咯。聽，佢兩個仔咪有得食，佢冇得食，咪靜靜雞食咯。小朋友邊度識呢樣嘢啫？我諗過一個問題，應該佢哋兩個唔係一齊食嘅。一定唔係啦。阿哥哥，電工啊，我想問下你個侄仔同埋你阿媽有冇同你哋一齊食飯嘅？一時時咯，反正就好多時候我都會同佢哋一齊食嘅。有時咧，即係我因為我唔係成日喺度嘛，我都唔係話十分之清楚。但係我喺度嗰陣時咧，我就會同佢哋一齊食嘅。哦。所以咧，因為我都係話哥哥仔，你老婆繼續翻娘家啦，清剩幾多啊？而家因為乜嘢？你繼續講埋佢。因為我喺廠上班，我喺廠住噶嘛，我就間唔中我就翻嚟嘅啫嘛。如果唔係咁嘅話，咁我都唔會俾佢發生呢啲咁嘅事啦，係咪？唉，咁係點解會偷雞髀咧？其實佢為食咯，貪食咯，又蠢又鈍，又貪食又懶，哇！仲專門挑姐姐細好。姐姐，你嘅做法啊，人在做天在看啊！你講講啊，呢句説話哥哥，你講講啊，點解係偷嚟食？點解咩問題？我覺得真係搞笑啊！嚇？哇！佢偷我雞髀如果佢偷嚟食，佢肯定好肚餓嘅。咁其他個冰箱我有其他嘢食噶嘛？做咩去偷我冰箱食？哥哥你講。偷我雞髀食啊！即係偷嗰啲最貴嘅嘢食。呢個男嘅係咪落咗去啊？阿電工。我點知我冇病毒㗎？咁我問你啊，嗰個你個侄仔係應該好餓嘅喎。如果佢偷嘢食嘅，定係咩問題咧？咁我關我咩事啫？正常唔會啊！我每次翻嚟我都會買好多菜翻嚟嘅喎，我仲每個月我都有交伙食俾佢嘅喎。咁有交伙食，咁佢肯定會買菜㗎。我侄仔有啲會屙親啫，係咪？咁咪就答案咯，哥哥仔，全部都唔係喺你個侄仔度咯。咁我唔係成日翻嚟，我唔知道嘛。但係我翻嚟嗰陣時太刻薄人嚟啦，太刻薄。咁黑咩薄啫？嗰個又唔係我個仔，佢咩都唔咩好食唔食，係要食我雞髀。個雞髀我留俾我個仔食噶嘛。阿靚女，我一早聽你講，我仲知道你城市，仲要話好高級嘅地方，好有擺質。原來你係農村啊，仲話要書房，仲話咩雜物房唔俾住，咩書房先？我真係聽下我都想，真係我好想問你啊！咩書房咪書房唔可以做我仔讀書房啊？使乜要係要書房咩？有地方做書房啫，冇咪求佢就得啦。6間咁房擺唔到個問題我係有6個翻人嗰個2層，我做咩唔書房啫？我個仔有個女，佢學習要書房噶嘛？你真係咁其實講真嘅嗱，咁其實佢哋兩個住廚房都冇意見嘅啦，你哥哥係咪？咁啊住咪住咯，係嘛？咁我都唔想兩公婆咁多嘈啊！咁我阿媽都肯讓步咯。咁住廚房，咁廚房都好乾淨，即係有一邊係好乾淨嘅。咁佢喺嗰度住，咁都冇嘢㗎。即係同侄仔一齊喺度住。係啊，個地方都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兩個人住係足夠㗎嘛。咁然之後咧，你就明。咁你哋兩個之間有咩矛盾咧？既然係咁樣嘅。
嗱，李俊明，我同你講啊，你啊，我好大都為你生咗2個細路仔啦，你喺度亂咁聽人哋胡言亂語，我仲係你老婆㗎。阿哥哥 cut 咗落去嘅，做咩鬼？連翻上嚟啊，哥哥，倒數第一咪連翻上嚟啊！邊個我老公落咗去啊？唔知佢唔知因為聽電話定係咩問題落咗去。過晒份啊，真係。咁你講完先，唔好一下子又話過晒份，姐姐，你應該要睇下兩公婆唔係話咁樣嗌幾耐啊，先至一世啊。咁我唔想同佢嗌噶嘛，我依家真係睇個媽同佢侄仔唔順眼噶嘛。本身我哋一家4口好幸福嘅，咁依家即係點啫？你而家唔係話點係點，你而家睇下你老公嘅心態係點樣先得㗎。你唔滿意，但呢個始終都係佢家人嚟嘅，你明嘛？我睇個態度咧就係即係，哎呀，我唔知點講啦。反正我覺得呢個咁你攆佢上嚟好好地傾，成頭家咁樣，唔係嘈到家嘈屋閉係咪先？你衰佬上嚟啊！你走咗去邊度啊？你等等先啦，我練緊人啊，唔知點解練唔到人嘅今日。唉，真係。等等啊！我幫佢生咗2個仔女㗎，依家叫佢倒數第一咪連上嚟先啦，哥哥啊，電工啊！依家啦，嗱，幫住個侄仔，係咪要個侄仔唔要我仔同女啊？連咗上嚟先，喂，我唔係佢老公啊。哦，你唔係佢老公啊？倒數第一咪啊，倒數第一咪啊！姐姐其實啊， 6間房擺6個人嘅喎，點解擺唔到啊？唔係啊，點解會阻姐姐啊，你哋我哋一直我想問下等你你嗰度係咩地方嚟㗎？買雞髀要好重皮嘅咩？肇慶啊，你得我我聽佢把聲音就係肇慶人嚟嘅，個男嘅嫁肇慶嘅，閪佬。你理得我邊度啊？反正我雞髀我買俾我仔食嘅，而唔係買俾個侄仔食嘅。佢偷咗我就唔開心。你侄仔食個雞髀用個偷字嚟形容，你唔覺得好過分咩？因為事實係偷啊嘛。依家嘅時代，啲小朋友都俾佢都唔食雞髀，而證明你個侄仔喺呢屋企係冇食到咩好嘢，食到飽飯，所以佢睇到雞髀就攞隻嚟食係好正常嘅啫嘛。你做咩用偷嚟嘅形容嘅？話呢個靚女，兩個年前呢個你睇下係咪佢嚟？喂，喂，啊，你走咗講，邊度？我頭先可能即係有少少即係聽到佢你個侄仔應該好餓㗎啦，哥哥。佢餓關我咩事？佢餓佢媽可以煮嘢俾佢食噶嘛？點解係要睇我得雞髀啊？我雞髀我買俾我仔食，主要係偷。你真係姐姐講請咗成晚場嘅雞髀，你唔覺得醜咩？真係。我做咩醜啫？我有咩醜啫？又唔係我偷，係佢侄仔如果係偷咁，你啊！就同金吉一樣，金吉仔講你冇錯，你都傻嘅一直喺呢個家度住到飽，唔係你偷老公叫你嘢啊！走嘅，係你自己走偷嘢啊！你嘅。知唔知啊？細時偷針啊，大時偷牛嘅。偷嘢你仲話佢正常？你三觀都唔正嘅，仲連上嚟。我你嗰啲人姐姐，叫長師傅姐啲嘛？第日啊，你條你啊，脷越嚟越你儲嘅心冇一無言，好似你對你咁啊啫。你現在今日嘅就係你以後嘅明天啊，話聽你一樣咁啊啫。嗱，你都唔收線嘅。我由頭到尾都講咗我嗰隻雞髀我留俾我仔食㗎。嗱，其他部位哥哥你出聲啊，哥哥。喺度聽緊。唉，呢個男嘅太善良啦。唉，佢就係唔想俾阿個仔哥哥你到底話點樣㗎？佢講咗咁多。唔係啊，我想問嗰個電工明哥哥，咁你對你老婆有咩睇法啊？我想問啊，講你老婆，我覺得佢係呢個人係唔話俾你聽啊，唔見棺材唔會流眼淚嗰啲人唔會回頭㗎。我想想知道你依家係點諗嘅先。既我依家然你我就個大佬咁樣咯，你阿媽又咁啦，係咪？你侄仔而家無關好歸咯，唯有投訴你為一個叔係嘛？你阿媽為咗你個仔投訴你投住你就必要嘅。我就你係點諗啊？嗱，阿李就明，你依家係咪要個侄仔，唔要我哋，唔要你個仔，唔要你個女，唔要我呢個老婆啊？你為咗呢個仔，唔要你為咗呢個又唔要你啊！世間日子啊！我屌你老屎誒，咩？唔好爆粗啊！哇，關你咩事啊？呢個死八婆，你同我落去唉，啊！死火封號啊，姐姐。我唔想同佢一齊啦。佢咁樣對我阿媽，對我侄仔，佢依家返咗娘家啦，我好開心啊！我真係好開心。贊成給你點贊成讚，給你點讚，給你點大大的讚。你做好啲你個本分。上邊個姐姐唔可以爆粗，如果你咁樣爆，我封你落去啊！話俾你知啊！你呢句説話真係男人嚟㗎啦，話俾你聽。呢個女嘅唔係善男信女啦，呢個哥哥咁善，恰乜恰死啊！咁即係點啊？李俊明，
你依家到底想點啊？我依家我咪唔理佢咯，佢翻娘家咪好咯。依家好似當時我阿媽病咗唔舒服，先至煮唔到翻俾我侄仔食嘅啫。如果唔係嘅話，佢又點會好餓啫？係嘛？我侄仔餓咗成2日都冇嘢食，佢先至走去攞佢隻雞髀食嘅啫喎。哦，咁哦，原來係咁樣真係嘅。你啱先唔夠膽講出嚟啊？係啊，我驚佢，因為我了解佢嘛，佢會鬧我鬧到好大聲嘅，所以好多時候我都唔係話好夠膽點樣去反翻佢轉頭咯，所以我就呢個哥哥，咁你做決定啦。你係哥哥啊，有時咧兩公婆要互相尊重，但係你老婆做到咁過分咧，就有時忍無可忍，你無需再忍。你為咗你阿媽，為咗你侄仔，為咗你2個仔女做榜樣，我覺得佢做阿媽做成咁咧，其實我就覺得真係唔係講咩啊。雖然係話增加2個人嘅負擔係重咗呢樣。嗰個姐姐咧，我係無可 cut 佢落去先。你重新連過上嚟，如果唔係嘅話，佢封咗你嘅。等等啊，因為佢封咗佢咩嘢嘅。入到嚟嘅幫我點讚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啊！我仲差40個棒棒，如果有棒棒嘅，可唔可以幫下小圓姐姐上上啊？棒棒糖啊！你講乜嘢，哥哥？佢小圓姐姐佢依家仲喺咪度啊？我 cut 咗佢落去，佢等下會連翻上嚟嘅，因為佢違咗規啊！佢真係乜鬼佢都夠膽講嘅喎，喺呢個直播間佢唔能夠爆呢啲咁樣粗喎，佢直接講嘅喎。係啊，佢剛才上嚟嘅時鬧佢家婆鬧得真係我真唔係人講嘅話。佢平時都係咁樣講嘢㗎嘛，無啦啦佢爆句嘅喎，咁樣嘅喎。喂，但係哥哥仔啊，我想問下，當初你同我一齊嘅時候，佢係咪咁㗎？啊？同邊個？同佢一啊？誒，齊。同佢老婆一齊嘅時候啊？未結婚嗰陣時佢好好㗎，佢乜嘢都周住我嘅。但係一結咗婚之後，佢就慢慢變。其實結咗婚之後個頭1-2年啊，我都覺得佢可能係結咗婚之後嗰啲壓力係唔同嘛，所以先至會變嘛。但係過咗時間，再加上即係自從我大哥死咗之後，佢就越嚟越過分啦。真係越嚟越過分，我捲佢唔到啊！多謝 Bell Bell 嚇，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係咪嗰個女仔啊？倒數第一咪可唔可以講下嘢？如果可以嘅，我哋講下；唔可以嘅，我放你落去噶咯喎。我覺得7歲嘅小朋友唔可以講奶。係咪你啊，姐姐？同係一個童年係我啊嚟。嗱，我哋唔能夠爆咩粗㗎啦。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咧，我咧會乜嘢嘅喎，姐姐，我會 cut 你落去嘅喎。我唔知道啊，唔好意思啊。喂，我落線啦。喂，我想問下哥哥仔啊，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太太咧，你太太都係咁嘅態度啊，或者仲係咁樣蝦你阿媽同埋你侄仔嘅話咧，你真係冇俾佢翻娘家。就算離婚都係咁話。如果唔係你阿媽或者你侄仔都好慘。好啦，小姐姐麻煩你踢我落去啦。哦，好，唔該晒非常之感謝金吉哥啊，嚟自香港嘅金吉哥啊。唔該晒。真係好似依家咁，我都佢翻咗娘家，我都唔叫佢翻嚟㗎。所以平時間咁佢即係喺生活中啊，佢成日鬧我都好少出聲嘅。所以好似頭先咁樣，佢一直咁樣去講啊，我都唔係好敢出聲，因為我知道我一講咗嘅話，佢就會唔停口咁樣去鬧我。阿姐姐啊，其實阿姐姐，其實你有冇諗過啊，鳳姐，你有冇諗過咧改變自己嘅咧？你有冇發現你自己係唔啱嘅？其實我邊度唔啱啊？首先，我同佢係咪一個小家庭？突然間整多2件人過嚟，我老公啊先至賺6000蚊一個月，本身養2個仔女都唔夠。咁你要知道啊，有時啲嘢咧，佢係無可奈何嘅。嗰個係佢媽，仲有一個佢係親侄仔。咁你叫佢點我要算咧？承受呢啲啊！我做咩要承受呢啲啊？就憑你嫁咗俾佢，我嫁咗俾佢就憑你嫁咗俾佢，就憑你哋係一家人，就憑嗰個係佢阿媽。係啊，我好義務養佢個侄仔㗎。我2個仔女，佢都會講句唔好聽，呢6000蚊都唔夠用啦。我要翻娘家借錢幫補呢一頭家啦。咁係咪真係借錢咧？係咪真係翻娘家借錢咧？阿哥哥佢。姐姐，你對個侄仔好，對好似雙同對仔女咁好。第二個大啊一樣回報你㗎。
你屋企多咗一個人啦，佢已經父母唔在啦，你對佢好唔啲一係咁講樣對翻你好㗎。㗎，你老嗰時。呢位姐姐唔係咁講嘅，我個仔啊，依家搞到多咗兩個人，養多兩個人，連興趣班都冇得報啦。我個仔我都養唔掂啦，我點養人哋嘅仔啊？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好㗎咋。唔係啊，個明哥啊，我想問下，你大嫂唔喺度啦咩？我大嫂佢我大佬一走咗之後，佢都唔知去咗邊啊！誒邊個嚟㗎？倒數第一咪，哐哐聲嘅，等等先啊！係好嘈啊！啊，多謝明哥。仲有咧就唉點講咧？喺農村，講咩講啊你？你真係啊！我頭先聽到你講，你話你翻你娘家攞錢過嚟幫補，你簡直就係講大話啦！點解？你啊將我你知唔知啊？你仲將我呢幾年啲錢全部捲走晒啊！雖然就話唔係好多，但係都有10幾萬啦，都有11萬啦。你知唔知啊？我知道㗎，我俾咗幾多錢你，我知道㗎，我有記㗎。唔知啊？咁你啊存款11萬，計即係咁多年嘅開支開晒之後，仲有11萬嘅存款。我係俾咗11萬佢，嗰啲咁個家傭我係拎回俾嘅。佢話佢要揸住啲錢先至有安全感啊。咁點解會全部攞？你點解會知道佢全部攞走晒嘅？咁我翻去睇過，咁冇啊嘛。我阿媽唔舒服啊，咁我冇錢，我就問佢攞2000蚊去睇病嘛。咁佢都唔同意嘅，搞到我阿媽依家咁喂出血，嗰啲鄰居打電話俾我，我先至請假翻嚟幫我阿媽睇病嘅。你講得咁好聽啫，如果唔係靠我啊，死慳爛慳啊，先至傳到儲到呢啲銀咁樣就紙咩？唔得噶喎，姐姐個家婆有事嘅，你首先你要俾錢，你啱唔啱都好，人命關天係咪？即係就係因為佢唔舒服瞓咗喺度，個小朋友冇飯食，所以先偷雞俾係咪？咩唔舒服啊？佢有幾大劑啊？使咩佢係你胃出血啊！咁胃出血嘅話，可大可小喎，又人命關天啊！姐姐咁樣唔得噶。我點知道係胃出血咁嚴重啊？我都唔知道咁嚴重，我已經攞咗藥油俾佢捽㗎啦。唔係話藥油嘅人咧，佢即係點講咧？你要問下佢咩情況，唔係樣樣都藥油可以出噶嘛。佢自己又唔講，我點知佢胃出血咧？我又冇透視眼係嘛？唉，咁你家婆我覺得咧，有冇我跟住你咧，同你講話我都死幾年啦。我講真嘅，唔係講笑。咁你阿家婆胃出血係咁嘅原因，肯定會痛到自己你嚟㗎。平常心小遠，我加錢上嚟啊要。嗱，我個個都唔講，我同阿姐姐講，姐姐，我就喺大城市嘅，因為我喺城市。聽到，我喺度我聽緊佢講我俾我講下嘢先，俾我講下嘢先。嗱，我唔想每一句都係嘈啊。大話嚟嘅，將我啲錢全部我知哥哥攞走晒。哥哥，你停一停。聽到啊，哥哥。等我講，你聽我講，哥哥你停一停先。我阿媽病咗，我都要乜人借錢我知啊哥哥先可以去等佢聽埋佢先啦，我聽埋阿哥哥講完先啦。哥哥你有咩講先啊？你講下平常心。嗱，姐姐，嗱我唔懂，因為我唔係農村嘅，我喺城市嘅，我就想問下姐姐，因為農村同城市唔同你係小燕姐姐，你係問平常心啫係嘛？問你啊，你講埋佢先啦。哦，就你講埋係話我連帶我媽去睇病，我都仲要乜人借錢啊？你知唔知道？咁樣你話佢做人做得幾過分啊？我乜佢攞啲錢翻嚟，攞2000蚊啫，佢都唔肯攞俾我。我依家我就想問佢，佢將我啲錢攞咗去邊啊？2000蚊都冇。你攞咗去邊啊？我攞咗去投資咯，你識咩啊？你投資乜嘢啊？你講，你投資乜嘢？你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啲語氣同我講嘢？你平時都唔會咁樣對我㗎。我平時就姐姐，你嘅語氣仲差過個老公喎，姐姐。你等佢講埋先，你講乜嘢啊？我平時就係太縱容佢啦，搞到佢越嚟越囂張，同以前比簡直就一個天一個地啊！嗰啲錢去咗邊度啊？咁你話去咗投資嘅，投資乜鬼啊？投資咪攞咗去投資咯，攞咗去我
我朋友同我做投資咯。投咩資啫？做金男性融投朋友資啊！咩金融投資啊？我唔知啊，反正就係金融啊。你唔知你要攞住啲錢行去做投資啊？姐姐係咪出軌啊？你先出軌啊！點解你投資有乜理由唔清唔楚去投資嘅啫？啊我反正有錢我講返頭先個問題揾就得啦。佢同我講有錢嗱，我幫賺就你，姐姐得啦。姐姐，我上嚟係幫你嘅，姐姐，我真係想幫你㗎。我想問你，因為我喺城市，我唔知道你農村同城市唔同。唔使句句同我講。我係幫你，我想問下。巴閉啊！我唔係話巴閉，我唔係巴閉。點解？我想問你，農村嘅小朋友，農村7歲嘅小朋友應該係做乜嘢？我又想問，你係農村嘅姐姐，你當時你7歲嗰時，你係點樣做嘅？你7歲嗰陣時，你父母要求你點樣做？我都係農村嘅。你7歲嗰時，你父母要求你點樣做？我就想知道呢樣嘢啫。我使咩同你講啊？句句話你自己係城市，你睇唔起鄉下人啊？嗱，唔好咁樣去拉仇恨啊！呢個姐姐嗱，我冇啦，我冇睇，我冇地區，即係我只不過因為我農村唔使做嘅，我唔知城市嘅小朋友要做啲乜嘢，農村小朋友要做乜嘢。因為你頭先話你個侄仔7歲好懶，我就想問。當你姐姐你7歲嗰陣時，你喺農村，你父母要求你點樣嘅？我就想問呢樣嘢。啱先已經講咗啦，食咗嗰啲碗又唔洗，嗰間屋又唔執，嗰啲衫換出嚟又唔洗，咁唔係懶咩？我得，我知道。咁你7歲，當你7歲嗰時，你有冇同你父母又係洗碗啦，又洗衫啦？我有個仔啊，我個仔自己洗碗㗎，自己去洗衫㗎。你啊，姐姐，你7歲嗰時啊，我講你童年啊，你7歲嗰時，你父母係咪要求你咁啊？費事同你講，我做咩要話你知？反正我同我仔比佢就係懶。我細個嗰時我唔知幾勤力㗎，我做咩使咩同你講啫？你真係搞。佢因為你被懟到嘅眼口無言啊！平常心。我30幾歲啊，你知唔知啊？成40歲啦，細個嗰陣時唔。小雨，我講俾你聽啊，佢翻外家係啱㗎，姐姐你翻得啱啊，姐姐我支持你翻外家，你唔應該翻嚟。你老公唔求你唔跪你，你都唔好翻嚟翻婆家。我講俾你聽啊。係㗎，我老公唔求我唔計我唔嗌我係唔翻㗎。一定唔好你翻。講啱咗啦。所以你一定喺外家住落，你喺外家住落去，你一定喺外家住落去。係咁㗎。唔係啊，點你話你點？姐姐你啱。唔係啊，呢個哥哥。哥哥，我講俾你聽。嗱，你老婆翻外家，你老婆要求你嗌佢跪佢，你先翻嚟。但係哥哥，我講俾你聽。去咗邊度啊？我老公去咗邊度？做緊咩啊？你哥哥一定唔能夠嗌你老婆翻嚟。我講俾你聽。嗱，我哋聽佢講，你講先。太毒啊！你老婆嘅心，我講俾你聽啊。係啊，我老公唔翻嚟求我，唔嗌我啊，我真係唔會翻去㗎。所以我今日想揾小遠嚟，你幫我勸下我老公啦。頭先我聽到佢老公話唔會嗌個老婆翻嚟。我衰佬去咗邊度啊？我走咗啦。佢分開嘅，係而家佢死蛇爛鱔，要個老公同佢復合。佢聽過佢講嘢啊。唔會嗌佢啊！我依家咁佢出聲，咁出聲。啱，哥哥，我支持你。最關心呢樣嘢，你講埋佢。阿文哥啊，我關心佢到底攞錢。小娟姐姐，我想你勸下佢。你等等先，最關心啲乜嘢啊？我最關心佢到底將啲錢攞咗去邊啊！大嗱11萬折咋，我要上好酒班先有咁多錢㗎。咁你講俾佢知啦，啲錢去咗邊度啊？阿姐姐啊？錢攞咗去投資咯。咁你投資，咁而家你家婆有事，你唔攞翻啲錢，你好啊日月。你好。係。小圓姐姐。你會唔會信佢啊，小圓姐姐？我聽唔到。嗱，我哋又聽呢個叫日月嘅，你唔好出聲字。啊？佢初中都未畢業。佢一個初中都冇畢業嘅人，你信佢攞錢去投資？哦，咁呢個哥哥又好實際喎，講嘢。嗱，哥哥我信㗎，我信你老婆攞去投資㗎，俾阿契哥投資啫嘛。嗱，呢個日月你又講下呢個哥哥。你信唔信啊？一個初中都未畢業嘅人，攞錢去投資。嗱，阿哥哥你又唔好出聲，阿電工你唔好出聲，呢個日月嘅係你嘅兄弟嚟嘅，等佢聽佢講，你講下。係啊，哥哥，我都係肇慶㗎。哦。有冇聽到啊？聽到。你老婆目前為止，佢都唔當你屋企人係屋企嘅。係啊，我一直都覺得㗎，後尾經歷過依家呢件事之後，我更加睇到啊！聽唔聽得到啊？再加上你老婆攞住你啲錢都
你老婆攞住你啲錢都係當係佢嘅私人財產，都唔係你夫妻共同財產嚟嘅。係啊，依家最主要就係佢唔知攞咗啲錢去邊啊！啊，佢攞去邊？佢本身就隱瞞你。咁你話佢攞咗去邊啊？有啲你話攞咗去邊啊？去鐵路咯。都係俾阿契哥咯。哥哥你可以哥哥啊你係啊，去某院起訴翻啲錢翻嚟㗎，夫妻共產攞翻半翻嚟。你哋一講嗰啲錢，佢走埋啦，走咗咩？走咗啦。哥哥啊，哥哥喺邊度啊？哥哥，你喺度阿媽同你侄仔係你唯一嘅親人啊，佢個你係老婆唔佢唯一嘅喺度啊親人，你明白嘛？哥哥去某院啦，哥哥某院起訴攞到翻嚟㗎啲錢可以。夫妻共自己產嘛，好好有養大幾個細路仔啦，自己對個侄仔好少少，第日佢有回報你嘅。係啊，你一定係俾契哥啲錢。咁啦，幫就係咁幫啦。兄弟，我講一句啦，話晒佢7歲都係仲係一張白紙，你要教佢咁噶嘛？唉，你一喐誒用水淋熱水淋佢淥親佢， 2天冇俾你，冇俾實在侄仔2天太可冇得食飯憐啦！ ，2天冇得食飯，又而家細路仔要偷隻雞髀食啫。你話7歲，農村7歲做咩？我係農村嘅，你嗌起啲仔啦，而家明哥嗌起21啲仔歲啦，做翻啦個男人都係男人洗自己嘅衣服咋，做得咪啊？就係其實你明姐姐，其實頭先我唔係係彈咗一次槍㗎，我就想問佢點解農村7歲嘅小朋友唔洗碗係要懶，所以我問佢嗰時佢7歲嗰時佢父母有冇叫佢做呢啲嘢？所以佢唔答你咯。倒數第一咪係咪佢我哋農村啊，7歲都好錫㗎，話俾你聽啊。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好似城市一樣㗎咋，7歲係乜都唔識做係啊，所以我就問佢㗎。就咁啫嘛。我都覺得你哋7歲係好講得少一個小朋友嚟咋。我最簡單，我個仔21歲啦，都做得咪啊？係咪啦？哇！我最火就話佢辣到個小朋友，我最唔中意人哋對啲小朋友唔好㗎啦。我都係嘅，我都係咁話。太刻薄人嚟哥哥仔啊，啦！就算你養一隻貓、一隻狗，你都要俾佢食，要對待佢好係啊，你㗎嘛。養得我你就要咁㗎嘛，仲要叫佢攞住廚翻房喎。到娘家嘛，我都唔去答佢唔啱佢翻嚟㗎啦。翻娘家唔使理佢啦。但係依家就喺度煩緊佢攞咗啲錢去咗邊啊！我要唔煩嘅，哥哥你唔使煩㗎，你去某院起訴攞啊，翻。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唉，我哋啲農村人邊度識咁多啊？依家就喺度問佢，睇睇佢攞唔攞得翻佢肯定話嚟。俾你聽投資，俾你咗問下佢去咗邊度係啦，咁樣。俾咗契哥投資啦。你老婆一定係出咗軌嘅。我我聽你講，喂，有個人啊整個冷雨跳屏幕，喂，連咗咪嘅邊個嚟㗎？屌我連咗上去咩？我都收到少少風㗎，所以我而家我就喺呢度問呢個哥哥出去做嘢好耐先翻嚟一次，你喺度食嗰間冇錯，聽哥哥講，佢收到咩風，你講先啦。嚇？就係我都有聽人講嘅，其實有啲嘢我係知道嘅，但係我就你知㗎啦，我啲出去上班冇得成日翻嚟㗎嘛，每次翻嚟之後咧，咁都係兩公婆比較恩愛少少啦，所以好多嘢我都冇冇講嘅，但係依家咧就出咗咁多問題啊，咁多事啊，係咪先？我對佢咧亦都冇咁即係冇抱咁大個期望啊，所以咧我就想喺呢度，佢喺咪度啊？如果佢喺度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倒數第一咪啊？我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督穿佢啊！因為我覺得冇匿名連咪嘅喎，個姐姐，我又唔夠膽講佢個名喎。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出聲啦喂！靜音嚟，靜音。冷雨悄悄屏薄，係咪嗰隻嘢啊？添得一生溫為佢，係咪嗰隻嘢啊？頭先有人講過嘢㗎，應該唔係佢老婆嚟嘅。冇係，唔係啊。你講啦，哥哥，你講啦，繼續講啦。如果係佢上嚟嘅話，佢肯定好大聲咁樣講嘢，唔停咁講嘅。我好清楚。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呢個老婆唔要得直頭啊，太多惡劣。係啊，好似以前咁樣，一直都你知㗎啦，我哋啲農村人冇咁容易㗎嘛，
好多時候咩行到最後一步啊，都唔會話唔要邊個，係咪？其實哥哥你都好老實㗎啦。咁其實你有冇諗住咧同你老婆好好啲過落去先啊？而家咁樣嘅狀況。人家依家都唔就想破係依家算嘅啫。咁樣，我覺得都係，因為我覺得佢好似都唔識得改變咯，我覺得都好難。好難係咪？即係反正再加上依家我又好似鬧我做乜嘢啊？呢個住在南方又鬧我，罵我做乜鬼啫？我又冇出聲，我唔出聲啦，俾你哋講啦。哎呀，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所以依家咁啊，我就等佢上嚟，我就問冇佢。人鬧啊，係嘛？問佢乜嘢啊？喂，冇人鬧啊，係嘛？喂，係，真係。我唔知點解我連唔到上嚟啊？誤咗你啊！問佢乜嘢？佢話問你。邊個問我啊？你個老公話走等你連咗上嚟問你啲乜嘢啊？問咯，有咩好問啊？嗱，問細聲少少，細聲少少，唔使咁大聲嘅。我就係問你嗰啲錢係咪攞咗去勾佬？講呢一個係乜嘢好嚴肅嘅問題，係好嚴肅嘅。喺23分鐘我冇問你嘅，但喺呢度我實問你嘅。你講乜嘢係你亂咁講？我冇啊！勾呢個死人！哥哥，你講啲證據出嚟。但係我聽到啲人講啊，有人嚟已經開車到你村口去接你啊！邊個聽邊個講㗎？你聽人哋講就係㗎啦！你唔俾係的㗎，唔俾啊嗰啲啲㗎，真係搞笑嘅啫！你冇當我傻㗎，啲司機會攬住你，會攬住你咩？會攬住你會摸你咩？你話我知，你冇當我傻嘅得㗎，好唔好？你話我知係到底係邊個無聊我啊？我去撕爛我賤貨嘅嘴啊！嗱，冇得講個名字，冇得講人家名字出嚟。你唔好講人哋個哥哥，你唔好亂講人哋個名字喎。如果唔係嘅話，你老婆真係行去同人哋打交嘅喎。你老婆真係咁苦耐㗎嘛？我唔會咁樣去講人哋嘅名出嚟嘅，咁樣唔得嘅。我舉句手，我講句嘢，我跟住有事啦。阿哥哥，我覺得你老婆一個小學未畢業嘅係真係唔識投資嘅，佢一定係俾契哥嘅。嗱，哥哥，係啊，我唔該講一講句俾你聽，哥哥，我唔該講俾你聽。你有時間將你兩個細路仔驗一驗啊，去驗一驗 DNA 啊，哥哥。就同我收聲，你盡明啦！我問你，你唔到底係邊個啊？係咪二嬸啊？如果你唔講出個名就係假嘅。你點知？你無啦啦你死又咁樣砌人哋生豬肉啦！哥哥唔好講名啦，哥哥。你哥哥，如果你蠢到講名嘅，我卡你落去㗎。哥哥唔好講名。邊個啊？話驗乜嘢啊？你黐線啊！驗乜驗？係我講嘅，係我平常心講嘅。我平常心叫哥哥得閒帶你兩個細路仔驗一驗 DNA。你唔帶你個仔去驗下嗰啲 DNA， 真係搞笑啊！叫我老公去驗個仔 DNA， 你傻㗎？你敢唔敢去啊？你敢唔敢去啊？你敢唔敢去？你敢唔敢驗啊？我做咩唔敢啊？咁你去驗啦。咪驗咯，叫我老公去驗咯。一個小學未畢業嘅學咩人投資啊？投資係乜嘢項目都唔知。你問下直播間萬幾人啊？信唔信我講？你出邊有契哥啊？我話俾你知，我都唔夠膽去亂投資啦。我有幾億身家，我都唔夠膽啦。最慘係嗰啲女人咯，如果貼住佢同人家瞓咯，最慘係嗰啲女人。有幾億啊？哥哥嗱，我唔講啦，你得閒就去啦，哥哥。我而家你咪笑我，我話俾你知啊！我到時候我真係同我福利中心啊掛靠㗎，我講俾你知啊！到時候幾廿億㗎。3缺1吹住啦，我偷時間出嚟講嘢嘅啫。聽到未啊？走啦，喺度嘈冤巴閉。細佬哥呢個女嘅邊個有講得通街啊？小娟姐姐你講得啱嘅，都係嗌通街啲人啦。你唔好咁樣，姐姐你有素質少少，唔好死聲。你依家咪獨會啊，仲喺當股嘛？哎呀，姐姐啊，你正話口窒窒做乜嘢嘅？我聽到你口窒窒噃。咩口窒窒啊？我問我老公係咪個仔二嬸喺度講？嗱，你二嬸就二嬸啊！
油加醋，講埋晒呢啲嘢。哥哥唔好聽人啊哋！講，喂，我我係你想問你咧，老婆定係人哋係你老婆啊？定係呢啲八婆係你老婆啊？嗱，有數得啲我封號㗎啦，唔能夠咁講㗎啦，我放你落去再啦。係咁落去啊！呢個哥哥唔認你做老婆咧，仲邊真個老婆係㗎，你有少少口德，唔好八嚟八去咁樣唔得㗎，姐姐，我真係要放你落去㗎。你幫我講先啦，呢名靚女啊，呢名靚女，我想問咧，你嗰啲半隻雞要幾錢啊？唉，你冇糾結我隻雞髀有幾多銀紙？咁但係調翻轉頭，你使唔使揾軍叔6人咧？唔係靚女啊，佢隻雞姐姐我冇值過錢俾你錢嘅嘛。幫我買翻10隻俾佢。我靚女啊，佢隻雞冇值錢嘅嘛，你我可唔可以錄翻你邊個啊轉頭咧？我想問，可唔可以當雞咁錄你啊？例如湯啊？哇！呢個靚女你約乜兒啊？你知唔知啊？我聽唔明你知唔知你喺度約乜代乜兒乜同啊？你知唔知啊？唉，嚇！你係咪聽唔明人話㗎？我係唔小心。我聽唔明人話啊！你喺度講鬼話啊！呢件事咧都唔講啦，講人呢家哥哥你有你嗰11乜嘢要問萬喺邊嘅？啊？大聲啲講出嚟啦，笨！講啊！唉，依家投乜嘢知啊？依家其我想同你依家其講啊！他佢哋爭嗰啲嘢，我就唔投資投你老理咁多啦尾咩。投？好啦好啦，唔好嘈啦，我咩事啊哋入正題啦，唔好扯字都未識得越扯赤啊！越遠好冇？投資係俾男人二拎先啦，得你咯。冇出聲，大家冇出聲，留二拎發揮下先。嗱，唔好扯開話題啦，啲銀紙用喺邊度啫？講嚟聽下係啊，啦。我依家我最主要我就係想問呢個嘢啊，我最主要我就係想問呢個啊。嗱，你頭先都有即係數目個個都好嘅明想知你11細萬啊現象記錄嗰方面噶啦。嗱，人哋偷隻雞俾你攞滾水淥人，咁你捲走10幾萬，係咪應該劏啊你啊？關你咩揾個叔事啊？錄佢啊！嗰個係我老公，我唔係你老公，唔好喺度教壞晒我老公啊！我啲錢用喺即將唔係你老公講嚟啦，傻聽下啦。我婆。個月都攞咁多錢翻嚟，將啲工資攞晒翻嚟。嗱，依家我你係咪傻㗎？6000蚊好多咩？個個月咁多唔多？多錢咁都有啊，都有啊！你睇下我阿媽病咗，我一個做仔嘅，我連2000蚊都攞唔出嚟啊！你知唔知啊？係6000蚊唔多，起碼好過你啦。你老公多揾陣農先就捲走村啊！我哋農晒。村好多噶啦，6000。咁咪咯。人家貼你有錢去溝呢個能力揾錢咩佬，？你有呢個能力咩？6000蚊唔多。人家貼錢去溝佬啦，有嗰隻能力啊。唉，佢攞啲銀紙去貼仔啊，擺到明啦。如果唔係，佢唔會真係講唔出嚟嘅。如果啊，我唔係我平時慳慳賺賺啊，邊有咁取到咁多，存到咁多啊錢啊？咁你攞翻啲錢出嚟啦。如果想幾萬即係都唔係你噶啦，你慳慳同埋埋啲錢都係你你老公諗下，㗎一。隻雞髀一大咧，仲農村一隻雞髀厲害，你仲開翻6000蚊唔打？嗱，因為哥哥，嗱，我同你講啦，如果咧佢係唔肯講嘅咧，你揾個小律查佢啲明細、流水明細各方面嘅全部查晒出嚟嘅，可以查得出㗎。係啊，佢就講佢你話一下子攞10幾萬去做投資，佢乜嘢學歷啊？一個初中都未畢業過，初中都未畢業學歷去做投冇攞10幾資，萬啦，你買樣嘢啊，幾千蚊都諗過度過啦，何況攞10幾萬話投資？咁咪咯，一個隻雞髀啊！個雞髀都要攞滾石六人嘅人，你10幾萬你攞嚟投話嗰隻雞，資？佢話賣半格雞好貴㗎。你睇下攞咗翻來。內家，定係俾咗人哋啲靚仔去投資係啦？人哋話你咧就坐喺隻車裏邊砌嚟砌去嘅。咁你自己諗啦，咁我唔知道真定係假，最起碼人哋咧無風不起浪，係咪先？特別喺榕樹頭附近嘅，我覺得你哋走去打呢啲咁樣嘅，你都要行遠啲啊！你喺個村頭嗰度打嗰啲三姑六婆一見到，全部眼挑心不特止啦，到處唱你啦！你明明唔係一隻淫咩蛙嚟，你都變成一隻淫夾啦！你知唔知啊？淫夾啊！唔係啊使，咩咁心急啫？未離開個村就已經攬攬錫錫唔咯。係，我想講一下咧，攞上停一直播間停同我講，你停一聽邊停度講嘅？我問你，你又唔出聲。咁佢肯定係有證據，佢先咁講啦。有證據，你叫佢攞出嚟啦。啲錢用去邊度？你又唔出聲？你攞翻真係10萬出嚟咪得咯。咁多嘢講嘅，你係臭八婆。停，唔好嘈唔好嘈。我想講，你打的的係坐後排，唔係坐副駕嘅。就係咯。然後佢仲要被人摸嘛？喂，係喎，坐的的會同的的司機攬攬錫錫嘅咩？唔係坐副你冇駕。真係你仲未？我問你聽邊個講嘅？你有冇親眼見到？佢借個禮儀啊！的的司機同佢為直搖啊，可能。問你啲銀紙係咪啫用喺邊度，你都唔講咧。一貼錢俾人摸咯。
咁咪咯，唔係啊一個初中都未畢業嘅人揸10幾萬去做投唔係啊資，你呃人哋啫得。打的就唔可以坐副駕駛嘅咩？邊個唔好規定坐的唔可以唔好嘈坐副我駕駛啊？想講，喂，人哋老公啊，我想問你娶你老婆嘅時候，你老婆有冇喺你身上用過錢啊？因為咧，佢又要俾人摸，又要攞銀紙去貼仔，但係咧，佢又俾你溪，你又使銀紙喺佢身上，唔公平嘅喎。咁以前一直以來諗住有2個細佬哥，咁我都好多嘢都忍住㗎。佢又俾人你知道摸，又使銀紙喺人哋身上，唔公平嘅喎。咁你嗱，阿李俊明啊，你聽呢隻阿伯喺度講有咩用啊？佢唔通佢係你老婆？我先至係你老婆，佢係你老契係咪？係咪你個情況？誒唔好講呢啲姐姐，你都知道佢哋唔識嘅，你唔好口沒遮攔。係唔係都係老契係咪先啊？人哋都冇人哋連上嚟有冇講過你一句壞話？唔係，佢思想就係點樣，佢諗出嚟嘅嘢係點樣，我哋原諒佢啦。佢思想污糟，佢諗出嚟嘅嘢都係咁。嗱，佢思想非常之開放。翻你哋呢啲人。如果你再唔過嚟接我翻去嘅話，咁我真係唔會原諒你㗎。唔好接，唔好接啦。咁你繼續唔原諒咧？係啊，你由得佢唔好原諒你啦。你揾埋個小綠你叫攞翻11萬出嚟，你就過去接佢啦。人哋老公，你叫攞翻11萬出嚟，你就過去接落去。兩夫妻呢，就11萬，我就11個，我就唔攞噶啦。你俾5個花我先，等我將我阿媽嗰啲嘢搞好先。哇！好大度啊！嗰啲銀紙攞咗去投資啦，暫時攞唔到翻嚟，你點資金明細啊，去向啊！唔問你攞咗去咩投資啦，你講唔投資有合出。同嘅喎。你啲真係陳懵懵啊，食甜筒啊！你真係。關你咩事啊？你咁白做咩啊？人哋啲家事關你咩事？好心你落去啦，話去啦，你揾下出嚟種咩執俾你？話去，你下揾下上來，嗱揾下你種爛去嘅咩嘅？你俾我翻嚟，等我搞好我阿媽啲嘢先啦。我都話冇啦，依家冇，去邊度攞俾你啫？契家佬啦，契咩家佬？你真係好衰啊！你點解你黑名單接你嗰度啊？唔係接我度啊！聽我講埋先，嗱，你啲錢係攞咗去投資，咁投資要你老公信嘅情況下咧，資金明細同埋聊天記錄各方面合同，你俾你老公睇啦。我睇我都係俾我老公睇啦，使咩理？咁你可唔可以俾到你老公睇咧？一可以啦，使咩你喺度指手畫腳啫？我邊有指手畫腳啫？我多口啫嘛，我有手指指咩？你睇到咩？嗱，阿李俊明啊，你唔好指意我會翻嚟，你考慮清楚，我落啦。唔翻就唔翻啦。我走㗎啦，我懶得同呢啲三姑六婆喺度講廢話太多啦。你即係嗱，你就嚟喊出個枕頭㗎啦，話俾你聽。你走啦，你咁後生走啦。我去揾下邊個到底邊個。走啦，拜拜，好行隔唔鬆啊。阿小圓啊，小圓。真係要翻去傾啦。咩嘢啊？你5個嘢翻我先得㗎。你啱呢個哥哥啊，你唔係呢個姐姐，你唔好翻嚟啦。誒，佢都未講完，佢都已經走咗去啦。佢話要撕爛人哋把賤嘴喎，邊個講佢唱衰佢勾三搭四？佢走啦，你放手安樂俾佢啦。企嘢㗎佢。你聽清楚黑名單。你講乜嘢啊？要接佢翻去。我話佢話要走咧，你放手哀樂送俾佢。咩嚟㗎？啦，你聽得唔清楚。吹啲打嗰啲咁嘅音樂。冇啊，冇呢啲啊，好唔吉利㗎，好唔吉利嘅。送首好聽嘅少少啊。喂。你沒有好結果。咩歌嚟㗎？姐姐，咩啊？考音嗰首啊，李慧敏啊，李慧敏唱。李慧敏嗰首一刀刺入心嗰首啊，講緊。你沒有好結果啊。佢下咗啦。人哋哥同你講啊，小婉姐姐。哎呀。問佢乜嘢啫？你講下。我就想咁拼得想問佢攞翻少少翻嚟整我阿媽先嘅。唉，你唔使指望啦。不過，佢依家咁樣我都估到㗎啦，講真啦，我都已經早咗我就知㗎啦。你自己要注意下咯，哥哥唔好去黑名單，你夠即係唔好去，即係就算你哋分唔分都好，將呢啲錢咧攞喺手上，因為錢先至係你最大嘅底氣。連上嚟啦，連上嚟啦。萬一咧有人咧，即係點講咧？你等下，萬一咧，佢走咗佬啦，跟咗佬啦。咁你仲有少少錢去養住嗰3個細佬哥同埋你媽媽，知唔知啊？雖然你一個電工，但係你係一個咧好有素質嘅電工。
因為哥哥好實在嘅。係啊，聽佢把聲音就知道佢實在啦，加油啊，電工！送首歌俾你聽聽啊！今日其實今日父親節嘅。係啊，都好多謝小圓姐姐同各位兄弟姊妹啦，係咪？各位兄弟姐妹去幫到我咁多啦，今晚。生活落去啦。俾心機啊！真係俾心機啊！係啊，我會㗎，好都真係多謝你哋。嗱，咁我放你哋落去啊！咁你咧，無論佢點樣都好啦，揦實啲錢工資咧唔好俾啦，知唔知啊？係你揾個小綠茶，佢啲資金腳法你都唔好俾錢佢啦。講真啊，哥哥，你真係佢5萬都唔俾翻你，你點咪落去啦？係啊，多謝你亞蘭達唔好接啊！佢翻嚟啦，真係。嗱，咁我放你落去嚇。你都唔好接佢啊！你千祈唔好講邊一個話俾你聽啊，佢啲嘢。好啦，我跟住你老婆真係好乸大，好乸大鑊。嗱，咁我咧，我直播間嘅朋友仔，你都聽到咧，其實人生好脆弱㗎啫，一下子咧我哋就梗咗㗎啦，你聽唔聽得到啊？聽到。一下子就冇咗啦，好似你大哥咁樣啊，哥哥仔。好多謝你哋啊，真係。我放你落去嚇。所以啊，哥哥啊，你啊唔係話我做廣告啊，你咧趁後生咧，早啲要食個魚油加個輔酶 Q10。好啊。你幫唔幫襯我都好啦，你自己衡量啊，我唔係嗌你買嘢，真係唔係嗌。呢個輔酶 Q10真係好用嘅，加個魚油。我哋直播間咧有好多人開始手麻啊、腳麻啊，同埋咧我哋心生梗梗啊，笑乜鬼啊財神寶貝，我唔係嗌你啊哥哥，但係我建議你買咯。好啊，我會㗎，專業嘅，真係多謝你啊，今晚。好啊，再見啊！你都唔好買字啦，你對你老豆老母好少少先啦，因為你而家一冇錢啊。係啊。好啦，放你落去啊！好啊。我放你落去啦，唔好講咁多啦，咪講下咧唔好嚇。好啊。拜拜。喂，小圓姐姐。係，你好。你好啊，我就有啲事想諮詢下你嘅意見。我本來一落咪嘅啦，突然之間有人連咗上嚟，點啊？你講啊，早。你講，唔好意思，你講，我聽啊。冇事，即係我而家就近排咧就因為呢啲事就同我老公就即係鬧咗好大嘅矛盾咁樣。哦，咩矛盾？我想聽下你嘅意見咯。你講咩矛盾？即係我就嫁俾佢已經13年啦。即係我嫁俾佢嗰時咧，佢就即係同我講，阿大順，我唔係發信息俾佢，我發信息俾阿梁仔準備賣嘢啊！唔好意思啊，我唔識呢個姐姐噶，你講。即係就當時我人哋要結語音啊，梁仔幫我上埋個結語音啊，秋枝花啊，你講。因為我當時嫁俾佢嗰時咧就係收咗佢3.8萬嘅彩禮，嗰時咧10幾年前嘅3.8萬好少嘅。咁當時咧佢就應承我，佢就話反正我哋一齊咧，到時係你屋企有困難啊，或者係需要幫手㗎，即係我哋大家都即係當自己人咁樣幫我咯，咁樣。阿梁仔，快啲覆下呢個心興草葉香啊！你唔好意思，對唔住姐姐。冇事，但後面我嫁咗俾佢之後咧，即係我需要佢幫手嗰時咧，即係佢就冇咁爽手啦。好似我細佬結婚嗰時，佢都幫得好少。咁啲錢咧就全部都係我阿媽同老豆出嘅。咁我細佬要去屋嗰時咧，咁我就即係要叫佢幫手咯。佢就即係唔係即係要啲咦我咁樣，我就好煩啦。咁樣佢就講，當係我就攞咗8萬蚊翻去。一開始我細佬話係借嘅，咁樣後期咧，我就攞咗8萬蚊翻去。但係我媽就話一世人先生姊妹，咁樣我細妹都攞咗6萬蚊翻去啦。我媽就話你細妹嗰6萬蚊咧就係唔需要還嘅。咁樣我媽都咁講啦，我就諗住，哎呀，我作為家姐咁樣冇理由話就細妹都攞6萬蚊出嚟啦，即係我仲要我細佬全部還，係咪先？咁我咧就同我老公商量，咁我話不如細妹攞6萬，我哋都即係話跟尾啦。你作為家姐唔多啲就唔少啲，即係就跟尾啦，即係都係同樣嘅6萬，即係仲有2萬咧就叫我細佬還啦。
但我老公咧佢就唔同意咁樣，即係因為呢個問題，我就搞到我即係話，我就好煩啊！即係我隔係兩邊中間都好覺得好委屈咁樣，唔知點處理啊！好委屈啊！咁好委屈嘅話，咁你嫁咗噶啦嘛，係咪啊？你嫁咗，咁你要問過你老公嘅意見。我想問下你哋兩個嘅共同財產。如果咧你老公有幾多兄弟姊妹啊？佢就兩姊妹。啊，兩兄妹係咪？仲有個家姐。咁如果有兩兄妹嘅，唔係即係有個家姐嘅，咁如果個家姐有困難嘅，佢要幫嘅，佢咪需要問過你啊？如果佢問佢攞8萬蚊，你俾唔俾啊？即係我覺得睇情況咯，如果可以嘅，我都話即係都可以互相幫助嘅，姊妹之間係咪先？咁問題係要力所能及啊嘛！你屋企有冇錢嘅？係咪好有錢嘅？一般般啦。咁你一般般咁8萬蚊係咪一筆小數目嚟啊？對於普通嚟講，即係都係即係。你老公幾多錢個月啊？我哋自己做生意嘅，即係講唔定咯。講唔定咁即係幾多啫？其實講真嘅，10幾萬咯，有時10幾萬蚊。咁你10幾萬等於8萬蚊咧，就成年嘅收入嚟噶咯喎！老實講啊，啱唔啱啊，姐姐？係啊。咁係咯，咁你唔係話而家生意唔係話咁容易做噶喎。咁你諗下，咁如果你話我又幫啲個細妹嘅，我又幫啲個細佬嘅，咁你頭家係咪越嚟越少錢啊？你仲有小朋友要養咧？咁你細佬係咪真係咁困難先？老實講啦。係啊，因為當初我就話嫁俾佢嗰時，即係冇收佢咩彩禮，就諗住話即係大家冇咁斤斤計較咯。但係到我屋企，你冇收咩彩禮啊？你十幾年前結婚啦，13年，你啱先講係咪？你10幾年啊？我聽唔到嚇。但你10幾年，你10幾年前你結婚，你好似係收咗3萬幾蚊。係啊。你10幾年前3萬幾蚊，你覺得你話我唔係收咗好多？你到底即係話又有？唔似咁講咯，我媽都開咗聲啦。你話幫下個細佬都咁大意見，我又覺得好似啲即係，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好。佢當初講嗰啲嘢就冇承諾咯。佢以前要應承咗彩禮俾得少，有咩事都幫。而家叫佢幫啦，佢又咿咿我，即係彩禮俾得少啊？係啊。你嫁邊度噶？佛山。十年前嘅彩禮，10幾年前嘅彩禮幾多啊？我想問下你哋，你邊度嫁噶？我係湖北。真係湖北？咁湖北真係俾得少噶咯喎！如果係湖北嘅，你真係湖北人嚟噶？你講啲白話咁好嘅？因為我已經過嚟10幾年啦，我喺呢度同佢已經生咗2個細路仔啦，即係如果學唔到嗰啲嘢，就冇辦法溝通咯，所以就你哋嗰邊好高彩禮嘅係咪？係啊。係啊。但係你都知道我哋廣東人就係咁樣噶咯喎。即係我就話點講呢？當時咁講，而家到我屋企有困難啦，佢冇一啲實際行動咯。即係話可以同我商量，或者係多啲細啲都可以。但係我要嘅就係佢嘅態度。我哋嗰時38000嫁俾佢都好冇面嘅，等於倒貼咁樣嘅咧。即係嫁俾佢。但係我哋廣東人就係咁樣噶咯，你諗清楚，我哋嫁入我哋廣東人嘅，我哋其實一齊過日子嘅啫，係咪先？係啦，我都係咁想同我過日子嘅。咁當時就話我彩你少啲，算罷啦，大家同一齊捱啦。咁當時承諾嘅嘢，佢而家一啲都冇做到。咁我屋企叫我幫嗰時，佢又冇喎。咁我同佢攞嗰時，我要得少咁啊。而家我想叫佢幫下，但係其實咧，我自己諗過10幾年前咧，3萬幾蚊咧，其實都幾多嚟嘅。我就係因為佢諗住佢咩事都會幫我屋企嘅，所以我先話咁少彩禮，即係就嫁俾佢咯。即係但係同我哋以前即係同年人啊，我村入邊嗰啲啊，即係相差108000里啊，真係。你唔好俾喎，人俾人俾死人嘅，最緊要我哋而家幸福。分分鐘你之前咧收幾廿萬彩禮嘅，10幾萬彩禮嘅，嗰啲人全部離晒婚咧。阿梁仔科下冰紅茶。所以我而家就覺得好矛盾啊！而家咁樣矛盾啲乜嘢啊？就係佢之前應承我嗰啲嘢又做唔到咯。咁佢做唔到，佢肯定有佢困難之處㗎，係咪先？
適可而止咯。我哋首先要尊重彼此咯。好似佢阿妹啊，或者佢家姐啊，佢要錢啊，我要唔要幫啊？我肯定會尊重我自己嘅太太啦，係咪先？咁好似你咁樣嘅，你亦都要尊重你嘅先生，力所能及。即係我可以就話，但係佢就係一啲事都冇見到佢行動咯，所以我就我話多多少少你都有意啊，係咪先？但係佢咁態度，我就覺得好即係心口寒啊。佢點樣嘅態度咧？咁佢唔肯嘅，你咪問佢咯，可以俾幾多啊？咁樣咯，唔明話我咬死要俾咁多錢嘅咁樣，係咪啊？即係我就唔明白點解佢屋企人就係人，我哋屋企人就唔係人咯。佢都點冇會唔係人咧？你嘅意思係咩意思咧？你繼續講。我就覺得，即係佢屋企有咩事，佢自己都樣樣都幫，即係乜嘢事都幫。我有事佢又唔幫咯。點幫法啊？比如講我細佬嗰件事上面，佢就一啲行動都睇唔到，然之後佢屋企啲人佢要幫，而家連我即係話我連同村佢哋最低檔都即係當時嫁俾佢，即係話攞到咁少錢，然之後乜嘢都冇幫我。咁你嘅意思即係話我係都要乜嘢係咪？我係都要佢即係我多多佢俾錢嘅。少少都係啊，即係話多多少少都要幫啲咯，但係佢就咁你不如咁樣啦，你約你先生上嚟傾下。佢啊，我而家我傾唔定佢啊，我都話啦，我要你可以約埋先生一齊上嚟傾嘅，齋呢家依家咁樣去做都死啦，係咪啊？好啊，我暫時咧佢有咩嘅，我搵個機會約佢，睇佢肯唔肯啦。你可以約下噶。你而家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會放你落去。如果你約佢嘅，你仲有咩疑問啊？即係我就即係仲有嘅，我未講完嘅，即係我就佢即係我就因為講嘅事，我就翻咗屋企。咁我翻咗屋企之後咧，佢上個星期佢打電話俾我，叫我翻去，即係話照顧佢阿媽咯。點解？佢話佢媽病咗，咁我約咗醫院，咁我就更加火啦。咁就你有病就即刻叫我翻去服侍咯，即係我屋企你又唔理咯。咁佢話家居需要我，即係叫我唔好斤斤計較，咁我就冇翻去。咁琴日佢有次打電話俾我，話我家婆即係病得好犀利，入咗 ICU 咁樣，叫我快啲翻去。哎呀，而家我就唔想翻去啦，我就話我細佬借啲錢，即係可唔可以還2萬？嗰個6萬就當之前。你而家仲喺度糾結呢件事啊？我同你講，嗱，佢入咗 ICU，即係表示咧你家婆好嚴重嘅。如果你唔翻去，因為呢件事咧，我估計咧你分分鐘咧你唔使做佛山嘅媳婦啦，你走翻去你個湖北做媳婦係啦。你諗住做下塘婦啦。我講真嘅，無論你喺邊個角度，無論你喺邊個國家，你都講唔過去嘅，因為咧病者為大。而家我唔連你先生上嚟講乜嘢，你而家首先要做嘅係咋臨翻去。如果你念在你嘅小朋友，念在你呢段夫妻仲有情分嘅，因為你係新抱，佢病重咯，佢咪第養喎。即係我而家就覺得就話，佢屋企需要我幫助嘅就叫我嗱嗱聲翻去，我需要幫助佢就愛睬唔睬，愛你唔理咯。首先我哋唔係鬥氣嘅時候，啱唔啱？因為佢病咗。呢啲都係細一嘢嚟嘅啫，你要起屋嘅，你幫咗佢，佢分分鐘佢可能會俾啲你呢，係咪？係。所以我叫你咋臨翻去。如果唔係嘅話，你遲啲嘅，佢媽咪有咗咩，個老母有咩事嘅話呢，你就翻唔到去噶啦，因為佢一輩子會留喺心裏邊。我哋直播間亦都有人試過呢啲咁樣嘅例子嘅，係啊。唔翻去探個老母啊，定係個老豆啊？個老豆過咗身啊，一個係救命，一個係充場面啊，性質唔一樣噶。你可以問下，你可以睇下公平噶啦。我唔講第樣，你可以睇下公平。好啊，咁我聽日買錢翻去咯。咋臨翻去，有乜嘢事嘅，你可以約埋你先生上嚟，先等你家婆定係你嘅老人家渡過咗難關先。關難過關過，夜難捱夜難捱。
好啊好啊，我聽日咁聽你講，我買票翻去。你翻咗去，然之後冇事啦，你再連上嚟，我睇下你老公，你第一時間翻咗去，我相信你老公都係尊重你嘅。好啊，咁我聽你嘅話，咁我聽日翻去照顧佢，到時有咩問題我就係諮詢你啊。嗱，你可以隨時上嚟嘅吓。好，唔該。好，拜拜，加油吓。拜拜。好，送首歌俾你聽。你牵挂的孩子